你睇下，有貓啊！貓啫嘛，成日見啦。唔係啊，佢身上有花紋㗎，係豹貓啊！係喎，好靚仔喎。喂，你睇下，有貓啊！貓啫嘛，成日見啦。唔係啊，佢身上有花紋㗎，係豹貓啊！係喎，好靚仔喎。係，大家好啊！我係公開平台嘅新聞工作者，我係盤尼啊，亦都係講到養貓嘅 channel 頻道嘅特約記者。咁我就啱啱就經過維園啦，經過維園嘅時候呢，咁就見到附近有啲車仔檔啦，啲車仔檔其中一檔呢，都係同我哋有關嘅喎，係講啲乜嘢？係講寵物嘅，今日係講寵物嘅喎。咁我就認識到個檔主阿 Ann 啦，咁我就會問下佢究竟係呢個檔係究竟係點啊嗰啲嘢。好，咁就大家睇下咯喎。OK，Hello 阿 Ann，你好，你好，你好。係，我想問下咧，你個車仔檔咧，你講翻俾市民知，講翻俾網民知，究竟你個檔咧係點㗎？我呢個檔呢，其實呢就係一個市集嘅形式嘅，咁我哋會參加唔同嘅市集。咁本身呢，因為我自己呢就係中意寵物啊，雖然我冇養寵物，因為你知道香港地養寵物都有好多條件，咁我冇呢個條件養嘅時間，但係我中意寵物嘅呢，咁我就喺幾年前開始咧，就啱啱我個朋友有兩隻 Poodle 好得意嘅，咁我又中意由細個都中意畫畫，咁開始就試下幫佢哋畫啦咁樣，咁畫下，跟住就中意咗畫寵物啦。咁自此之後就有可能畫俾啲朋友啊，或者係啲客啊。咁搞下，自己都整咗出嚟做下市集，咁都做翻少少自己興趣啊咁樣咯。咁我想問下你幾時開始咧有呢個構思去畫啊？呢個構思畫完之後去印啊？唔係印㗎，係呢啲全部逐張畫嘅，唔係印刷品嚟㗎。哦，係啊，所以係自己人手去畫嘅。係啊，逐張逐筆畫㗎。咁有啲人就話：你呢啲係咪印嘅？我話唔係啊，每張都係心機時間。係咯，可能有啲市民會有個誤解㗎嘛。係啊，佢話：喂，你呢個價錢咁貴嘅？印我話唔係印嘅，逐筆畫㗎，咁隨時一張可能即係你知畫嘢就都講心機，可能講一日半日都未定，或者好快1個鐘頭就搞掂咁，所以有時好難用錢去衡量，即係都係興趣方面為主咯。咁我想問下呢個車仔檔呢，係點樣去喺呢一度你講翻俾市民知係點樣？係幾時開始㗎？同埋啲市民係點樣嚟啊？嗰啲嘢你講俾市民知啊？其實市集都好多種嘅，咁有時我哋喺市集即係入邊呢，就我哋睇下邊個市集啱我哋心水啊個區域啊，咁我哋就去申請咯。咁今次呢，就好彩就係保良局同埋呢個康文署合辦嘅，咁佢哋都係有啲籌款嘅形式啦，因為我係免租咁，但係就會抽翻少少做一個捐款咁樣啦。咁所以今次好彩就我同我 partner 就抽到。咁樣，所以就有幾日嘅時間，由琴日開始啦，12、13、14啦，20、21號，同埋嚟緊聖誕嘅25至28號，都會喺呢度維園。咁我想問下呢檔呢係維持到幾耐㗎？我頭先講過日期咯，係啦，咁佢係即係唔係梗嘅，係不定時嘅，係啦。咁有即係通常我哋知道有市集嘅咧，就會佢哋有 post 出嚟啊，咁我哋就睇下唔同嘅市集去申請咯。咁所以未必一定係次次係同一個地方或者同一個主辦機構可以即係做到咯。咁如果啲網民、啲市民如果真係好想去揾啊，譬如話有啲我嚟唔到嘅時候，咁網民係咪可以透過你個 IG 呢一個二維碼可以去揾你咧？可以啊，其實我擺檔就即係一來興趣啦，想俾多啲人見到我自己畫嘅嘢啦，咁亦可以幫佢哋畫到佢心愛嘅主子啊嗰樣嘢，咁所以我就出嚟除咗係自己個人之外呢，就都希望多啲人認識之餘呢，就興趣方面就亦有少少嘅回報咁樣咯。咁如果啲客人揾你嘅時候，咁所需嘅時間啊、起貨啊，咁要幾耐左右嘅大概？
嗱，一般咧就其實畫畫嘅嘢咧就係可以講好彈性嘅嚇，快到咧你話一個鐘頭可以得，但係你話慢工出細貨嘅，可能3幾個月又即係視乎嗰個心情或者畫嗰個類別啦。咁但係一般嚟講咧，我都會同個客講你預2個禮拜。但係呢一排咧，可能因為我又出咗市集啦，咁就會係鬆少少2至3個星期咯。咁通常咧，佢哋會係譬如喺 IG 啊或者 WhatsApp 揾我之外咧，咁我完成咗之後，我都會通知翻佢，可以喺邊度交收，甚至乎用速遞咁樣形式嘅。咁最後你仲有啲乜嘢同香港市民同啲咩網民講啊？係大家聖誕節快樂，身體健康。咁如果你哋有你嘅愛犬啊、貓貓狗狗啊，你中意嘅，你可以俾張相我，跟住然後幫你畫翻唔同嘅類別。咁我有呢，通常我而家就會係有畫水彩畫啦，或者係嚟緊嘅新年呢，有啲揮春嘅，咁都可以用翻你哋嗰個貓貓狗狗做題材。咁呢個係即係叫 customize 嘅形式去做咯嚇。咁大家開開心心，身體健康，好緊要。唔該晒你。咁講。各位市民網民記住啊！如果想揾阿 Ann 嘅時候咧，咁記住我一陣會擺嗰個二維碼嗰度，咁有啲乜嘢就可以揾阿 Ann 嘅 ，OK？好，咁交翻俾你啊，主持人，唔該晒，拜拜，唔該晒。直播㗎？直播定係咩㗎？唔係㗎。可以吸。而家咧咁就帶大家去睇下嗱，呢度有啲板啦，見到啊嗱，你哋咧就可以透過呢個二維碼揾下 N 噶，記住啊，呢一個二維碼，記住啊，一個二維碼。跟住咧呢度就係頭先所講嗰啲揮春係咪？係。係啊，就係呢度啦，揮春。跟住呢度就係嗰啲板啦。跟住呢度又有啲板啦，全部都係阿 Ann 一手一腳自己落筆去畫㗎，好辛苦㗎。painting 嚟㗎，仲有。係啊。記住呢一檔啊，係寫住 No.1 啊 ，hashtag 啊，記住啊。嗱，可唔可以問我卡片啊？跟住呢度咧就有啲卡片啊，有冇到？係啦。呢一度喺邊度？呢度咪係維園咯。隔離係。記住啊！見到有個口水池，咁就行過嚟。公子妹啊！行過嚟好近。公子妹隔離啊！係啊 ，OK，好，咁我就呢度交翻俾你 ，OK。喂，你睇下，有貓啊！貓啫嘛，成日見啦。唔係啊，佢身上有花紋㗎，係豹貓啊！係喎，好靚仔喎。喂，你睇下，有貓啊！貓啫嘛，成日見啦。唔係啊，佢身上有花紋㗎，係豹貓啊！係喎，好靚仔喎。